時金多寶啦嚇，睇完金多寶睇多啲咧，買金多寶係容易中啲嘅，咁咧唔信啊，試下啊！要睇幾多次？睇10次以上咧就快中啲，20次就必中。揾你啊，唔中。好，我哋講完啦。係啊，就係頭先又話15刷嘅朋友要再睇多幾次啊，咁即係又問埋我哋女主角影姐啊，今次你都係同又一齊參與，一齊喺個爆版嗰場演出，你自己仲記唔記得嗰一日點啊個感受？我本身本人咧，我就好敬重我哋呢個顧生嘅，因為聽到太多佢為我哋同業人士唔理幕前幕後做咗好多嘅嘢。今次我哋金多寶咧，即係可以點講啊，即係可以 directly 收到嗰個 warmness 啊，即係呢個真係好多謝。我哋同業中間嘅一個扶持，即係我有呢個能力嗰陣時，如果每一人都好似顧生咁樣發達啦嚇，多謝大家，多謝晒大家嘅支持。即係問下我哋李哥同阿天道，你哋自己有冇啲咩特別嘅説話咧？點解場咁難得 cross 埋嘅社票？係啦，我哋聽天道係啦。多謝老闆啦，即係支持小弟兩套戲都係有老闆嘅支持先可以拍得成。多謝。兩部李哥，我會繼續大家支持香港電影，無論係尋秦記，無論係金多寶都支持，甚至其他所有後面嘅電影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多謝晒大家。好，交俾導演。我都係即係補充，唔好意思啊，嗰日我其實原來陳國邦嗰日有嚟我哋金多寶嘅首映嘅，我而家先知道，我後來睇到片先知道係，多謝你參加我哋嘅首映。我想講就係我有好多時候，我記得我喺年前嘅時候，我有發到信息俾古老闆，有同佢講我嚟緊我要拍我自己嘅電影啊，跟住又即係嚟緊要上映啊咁樣。咁然後我同佢講話，即係做電影好辛苦，即係好似大家睇到呢部電影嗰個林天晴咁樣咧，同媽媽講做電影真係好辛苦。但係我好想同古老闆講一樣，就係我雖然同佢爭好遠啦，我係跟住佢後邊跑。我希望即係香港電影而家有好多嘅情懷，亦都其實亦都真係好多觀眾係仍然會支持我哋香港電影。咁我就真係想講我哋真係要好努力。咁我早幾晚發咗個夢。咁我見到一個着紅色衫嘅人，咁我後來問佢叫咩名啊？咁佢話俾你聽，佢個名叫賀歲檔。跟住當我想行埋去嘅時候，同我講：你啲乞兒唔好行埋嚟。但係我想話俾你聽，我會繼續行埋去嘅。我會繼續，如果我要想拍嘅電影，我會繼續拍。咁呢個世界唔會有好多個古天樂嘅，但係我好希望我哋有好多喺佢後面跑嘅人，我係其中一個。多謝大家。